歡迎大家收聽馬鞍山村山屋實驗計劃網上廣播節目第11集。我係你哋嘅節目主持人，鞍山探索館館長 Rick。今集嘅嘉賓組合呢，其實係非常特別㗎，亦都咧好配合呢我哋今集裏邊即係想帶出嘅礦村其中一個特色啊，亦都係算呢度嘅一個獨特之處啊。因為咧，如果大家有一路聽開我哋嘅節目，都會留意到咧，其實呢個村入邊咧，其實有兩個教會，咁就包括咗天主教同埋基督教。咁咧呢一點咧，係一般嘅鄉郊村落其實好難見到嘅。咁我唔講咁多啦，不如等兩位咧介紹下自己先。我係阿 May，我住喺半山嘅，我喺天主教聖若瑟小學讀書嘅。我係何志松，咁我喺山頂區住嘅。就喺基督教嗰邊信義會嘅人。係啦，咁所以咧今日咧係啦，我哋就終於都可以約到咧，每邊有一個代表咧，同我哋一齊傾下偈。嗱，代表因為佢哋即係以前讀書嗰個身份啫，其實冇乜壓力嘅。係啦，咁阿 May 咧，其實我都要多謝阿 May 嘅，因為咧阿 May 咧今次亦都即係再嚟幫手，即係我同我哋一齊去傾，即係礦村一啲唔同嘅古仔啦。咁陣間都會邀請佢講多啲啊。不過咧先俾聽眾咧認識多啲咧，另外一位阿志松啊，因為志松第一次嚟幫手，即係參與我哋嘅網上廣播節目啦，所以可以講多少少，即係譬如你屋企嘅背景，幾時即係爸爸幾時嚟呢度啊，做啲乜嘢啊咁樣。我爸爸咧就係1949-50年代就喺中國大陸落咗嚟香港，就做呢個嘅礦工嘅。咁我屋企咧就大概係1952-53咧就同埋媽咪一齊嚟咗香港，喺香港馬鞍山呢個定居嘅。咁爸爸當時係做礦工，咁媽咪咧就喺附近揾咗笪地方咧就做耕田。咁嗰笪地方咧而家都好少人會知嘅，嗰度叫做鹿尾區，就係差唔多喺呢個馬鞍山頂去到呢個大水坑中間嘅一段路嚟嘅。咁阿志松，我想問多少少啦。你爸爸即係49到50年代嚟到做礦工啦，咁佢第一個落腳嘅地方係咪就係馬鞍山？係第一個落腳嘅地方就係馬鞍山。咁你本身係喺香港出世啊，定喺國內出世嘅？我喺香港出世，1954年。咁我媽咪當時帶住兩個大佬就嚟香港。咁我家姐同我之下咧，仲有幾兄弟咧，都喺馬鞍山出世嘅。OK，咁爸爸其實係邊度鄉下嘅人啊？佢咧就喺呢個嘅番禺嗰邊，但係當時因為戰亂啦，咁佢就走咗去雲南嗰啲地方係工作，做啲開山劈石嗰類嘅建築工隊嘅。咁後尾聽人講馬鞍山有地方係可以落腳，係做呢類嘅建築嘅，咁佢就嚟咗馬鞍山工作。即係其實咧，原來香港嘅馬鞍山開礦咧，即係嗰啲消息都傳到國內唔同嘅地方。即係我都聽過喺即係五湖四海嘅國內嘅人就收到呢個消息，可以走落嚟做礦工。咁志松嘅爸爸咧就係其中一位啦，咁樣。咁正話阿志松都有提到啦，即係鹿尾啊呢個名啊比較特別嘅。即係我補充少少先啦，因為其實咧原來咧即係我哋理解裏邊咧礦村咧其實主要有4個區域啦。咁但係咧其實喺入邊咧又有啲即係細分咗一啲唔同嘅地方嘅。咁譬如好似碼頭區咧，即係佢哋都會再分咧，就譬如有人喺礦粉堆附近啊，或者我係紅泥塘啊，或者即係其他位置啊咁樣。咁而即係喺翻山上邊咧，近山頂區咧係啦，就有鹿尾呢個位置嘅出現啦。咁睇下點解會叫鹿尾嘅咧？志松你點樣理解啊？其實嗰個時候咧就除咗上邊。我哋附近咧有個叫做二廠嘅，咁呢個二廠咧就係將嗰啲挖出嚟嗰啲礦石，就去到呢個二廠嗰度係做呢個加工，係有鐵嘅成分嘅咧，就將佢係抽咗出嚟做個鐵粉。咁嗰個地方咧就係其實一個加工嘅地方嚟嘅。咁同馬鞍山下邊礦場110嗰個煉礦廠咧就係。一個係比較細型啲，
咁就下邊嗰個就大型少少嘅。係，所以就有啲人會用義廠去形容即係山上邊嗰個小型選礦廠啦。係啦，冇錯。OK， 係，因為我都有聽過，即係有啲其他嘅村民都會咁講。路尾，我問佢哋路尾即係點樣啊？即係條路嘅最尾嗰個地方咯，咁樣。咁啊，所以我亦都有聽過有個古仔嘅，就係話當年其實咧阿志雄陣間可以幫我即係睇下呢個係真偽，就係礦場公司曾經都有諗過咧喺即係義廠嗰度一路開條路落去大水坑嘅。咁唔知呢個係咪真係曾經有諗過呢個諗法嘅咧？我所知就係嘅。咁當時嚟講，佢哋諗住喺義廠嗰個位一路過到去富安對上有一條路咧，咁就諗住喺嗰個位咧就再做一個嘅運輸個中站，即係將啲礦粉喺嗰度攞落去嘅。咁但係因為我所知咧，就係因為當時富安花園側邊有一個叫做大水坑村，當時嗰啲村民就反對嘅。聽講話仲有出到槍係阻止佢哋嘅添。係 OK， 好多年前係啊，因為可能即係大家都緊張啊嘛，哇開條路落嚟，即係大家又會諗，就影響到我啲生活啊成啊，咁所以當年係有反對，咁所以最後咧條路咧開到一段咧，咁就停低咗啦，咁亦都變成今日我哋所講嘅路尾啦，咁樣。係啦，咁啊好啦，我又即係問翻嗱，大家都可以再分享多啲啦。咁就其實我哋就都想聽下大家咧，即係因為兩位都即係喺教會學校讀書啦，即係其實因為馬鞍山村都係兩個教會開嘅學校啦。即係喺裏邊有冇一啲即係教會生活嘅即係記憶啊，可以分享下咧？即係譬如以前你哋會係點樣嘅學校返學，或者禮拜六日有冇啲特別嘢做噶？不如阿 May 試下講先。咁禮拜日一定係有即係彌撒嘅。其實平時都有嘅，不過我唔係天主教徒咧，我就比較少參與嘅。但係禮拜有時都會落去學校嗰度參與一下彌撒嗰啲嘢嘅。但係你參與彌撒嗰陣時係即係都係同同學仔一齊啊，定還是係連埋啲大人一齊去參與噶？因為我住嗰條村咧，基本上真係冇人信奉天主教嘅，所以大人一定唔會去嘅。咁我只不過係小朋友，我就即跟住啲同學仔咁樣約埋一齊，因為禮拜有時冇乜嘢做啊嘛，會落去參與呢個彌撒嘅。係，即係都有參與過一啲即係教會嘅生活啦、彌撒啊嗰啲咁樣啦，係啊。基本上有嘅，因為朝頭早我哋都會有早禱啊嗰啲咁樣，即係會去聖堂嘅咁樣咯。去聖堂早禱係咪即係其實係即係返學嘅日子會做啊？定還是其實係禮拜六或者禮拜日會做嘅嘢咧？其實咧如果我個印象咧，朝頭早都有嘅，但係就要早啲返學校咯，所以我就會比較少參與啲。但係禮拜會間唔中都會去下嘅。係，但係就唔係個禮拜去。OK， 我有印象聽過阿 May 咧，即係因為我哋之前3、4、5、6集啦，其實阿 May 參與咗我哋4集嘅節目錄音嘅。我有印象聽過咧，其實點解你哋會即係你會去咗天主教學校讀書咧？其實就因為嗰陣時阿媽媽就接觸到天主教嘅即係一啲大家講喺嗰度讀書好啊，咁所以你就去咗碼頭區嘅天主教學校讀書，係咪咁樣啊？其實我唔係好清楚，但係我就係知道咧，我細個嗰時咧就有修女嚟到我哋嗰條村嗰度咧，向我哋啲小朋友傳教嘅，即係講下啲聖經嗰啲古仔啊咁樣咯。咁至於係咪因為咁樣入咗去讀，我就唔知啊，即係唔係太清楚，冇問阿媽。不過我就知道係去，因為都有嘢分嘅，有。你讀書嗰時咧，有啲奶粉啊，有啲麥皮嗰啲嘢會發俾你嘅咁樣。OK， 我反而有興趣想聽多少少咧，就係當年你話有修女會上嚟半山嗰個區裏邊去做一啲即係宣教或者傳教嘅工作啦。佢哋喺邊個位置做噶？即係而家大概你仲記唔記得喺邊個位啊？我就唔係好記得，不過我記得係會，因為其實我哋細路仔都係周圍玩嘅啫，咁我印象之中我就
好似都係露天嘅，都唔會係，好似唔喺屋企嘅，嗯即係可能佢會叫我哋啊嚟聽古仔啊咁樣一齊，咁啊即係講啲聖經嗰啲故事咯。揾你哋召集啲其他小朋友咁啊，一齊就聽下聖經嘅故事，就係咁樣開始即係接觸咗天主教嘅呢個即係教會啦咁樣。OK，好啦，咁啊阿 May 嘅暫時嚟到呢度先，咁我就聽下志松嘅分享啦。你點樣接觸到即係礦村入邊即係信義會基督教嘅教會咧？嗰陣時我哋讀書咧就係我就喺山頂嘅信義小學嘅。咁當時學校咧就有牧師啦，有老師啦。咁其中有一科咧就叫做宗教或者叫聖經科啦。咁我哋都係要上聖經堂嘅。咁牧師咧就通常咧就叫我哋咧就星期六或者星期日咧就會係有嗱，星期日就多數有聚會啦。星期六咧就多數係有青少年團契。咁當時嚟講，我哋都會係喺團契入邊有幫手啊，或者係去做一啲崇拜，即係做一啲嘅學習啦。咁崇拜有崇拜嘅工作，咁團契有團契嘅工作。而家我哋當時嚟講，我哋都有啱啱嗰段時間，我哋可能大少少又唔係好大，但係我哋都有參與團契嘅服侍嘅。你大概見唔見都係咩年紀啊？即係10幾歲啊，定點樣？當時嚟講都係12、13歲，或者去到15、16歲度啦。係咁就要參與帶團契嘅工作。因為我哋嗰度人數少，咁比較大嘅出咗去，咁我哋咧就當時我哋有幾個咧就係比較熱心少少嘅，就係幫手做帶團契。OK， 喂，志松可唔可以講多少少咧？即係以前喺礦村，即係山頂區嘅，即係基督教教會啊、信義會，即係做崇拜嘅時候，有冇啲記憶啊？個程序係點啊？或者有啲咩畫面你仲可以記得好清楚嘅？喺教會，因為星期日我哋多數唔知9點，因為9點半開始做崇拜嘅，咁就我哋要喺大概15分鐘之前咧，咁我哋就敲嗰個教堂上邊個鐘，咁就話俾你聽夠鐘咯，上嚟做崇拜啦。咁上到嚟夠鐘咧，就牧師咧就會係負責做主持啦。咁之前嚟講，仲有比較人多嘅時候咧，我哋有傳教士幫手嘅，即係除咗牧師之外，我哋仲有傳教士嘅。咁當時傳教士係幫手做一啲嘅預備工作啦，有啲嘅譬如幫手翻譯啊，做講道。咁後期嚟講，就傳教士咧就冇咗啦。咁就我哋啲比較大少少嘅小朋友又識聽牧師嗰啲好難聽嘅國語嘅時候咧，咁我哋就幫手做下翻譯。係，我補充下先，好難聽咧，唔係代表啲說話好難聽，係因為個口音好難聽得明白嘅。因為我都聽過好多人講，因為特別係即係信義會呢邊啊張子牧師，因為佢係北方人啦，係啊，咁所以咧其實一啲我應該叫普通話咧，其實係好北方嘅風味，咁所以即係都係即係需要啲時間去消化一下佢裏邊嗰個內容係啲咩，咁所以就會衍生咗咧需要有人咧幫佢翻譯啊。咁而阿志松就係其中一位咧，即係可以聽完接收咗之後，好快就可以即係用翻廣東話咧去即係講翻即係阿牧師講嘅內容。咁所以呢個都係好得意。即係咁我特登都即係好想邀請到阿志松上嚟分享，其實因為佢以往喺即係即係礦村裏邊嘅教會嗰個參與嘅崗位都比較特殊嘅，咁啊，所以就多謝阿志松你分享，係啊，因為我好早之前就聽到有人講阿志松就係呢度嘅翻譯啦，咁樣係啊，咁阿 May 咧，阿 May 即係有冇一啲即係你參與彌撒嘅畫面都好深刻，可以同大家講下嘅？我嘅印象其實都冇嘢嘅，我哋只不過係參與嘅啫，因為我哋唔係教徒。咁我哋即係領聖體嗰啲又冇份嘅，我哋自己睇嘅。即係，但係細個嗰時真係都受到教會嘅影響嘅。咁我都會即係自己真係好虔誠
去祈禱啊，譬如希望有啲乜嘢啊，咁啊有時真係會去祈禱嘅。但係至於你話參與，因為做輔祭嗰啲通常都係男同學，我哋啲女嘅咧最多有時會修女會選你出去讀下經文嘅啫，就其他工作我哋就冇嘅啦。係嘛？你有冇試過讀經啊有嘅。 ？OK，哦，原來你都有參與過一啲即係侍奉嘅崗位嘅喎。係，即係當其時都係一個小朋友，即係你都係10幾歲嗰個時候去參與。唔知我諗成6年級嘅啦，都10幾歲。因為有啲字我記得有字唔識讀嘅，修女會讀一次俾你聽，跟住你就，但係嗰時係好緊張嘅差，真係喺度練，有好驚讀錯，因為對住成班人。都有嘅，但係就唔多咯，呢啲經驗就。咁但係即係做彌撒嘅時候，就你哋即係參與嘅朋友，會唔會分好多堂唔同嘅時間，或者有唔同嘅對象？即係會有啲係主要係小朋友，或者有啲係主要係大人，或者唔係，其實都係大家一齊嚟到就一齊去做㗎啦咁樣。我記憶中就冇分嘅，即係嗰個時段，你咪就嗰個時段去參與咯，即係入去係啦咁樣。所以參與教會嘅生活都無分年齡嘅，即係總之即係喺呢度啊，大家願意其實都可以去參與到。OK， 好啦，咁因為其實都得意嘅，咁即係因為礦村入邊有即係2個教會啦，而呢個都成為咗而家我哋去認識呢度其中一個嘅方法啦。咁嚟到呢度呢，不如我哋就聽一聽第11集嘅聲音導賞山中的十架。歡迎大家收聽馬鞍山村山屋實驗計劃嘅聲音導賞節目第11集《山中的十架》。馬鞍山礦村承載咗一代礦工家庭嘅生活故事。作為香港唯一一條礦村，你又有冇好奇過呢度發生過嘅奇聞趣事呢？嚟到節目嘅第2季，我哋會繼續用聲音導賞，帶住大家一齊試放慢腳步，收集一塊塊散落喺礦村嘅砌圖，拼湊出當時樸實而有溫度嘅鄉郊故事。現時礦村山頂區仍然可以睇到2座見證過礦村昔日繁盛嘅教堂建築，各自矗立2座山崗之上。唔單止係村民信仰，更加係當時村民日常生活嘅核心。從山頂村巴總站抬頭望去，你會喺山頂區民居之間見到一座的式嘅白色鐘樓，頂上鮮紅嘅十字架，格外醒神。冇錯，嗰度正正係礦村其中一間重要教會——信義會恩光堂。朝住鐘樓方向，沿住石級行5分鐘，就會抵達教會門口。入口門楣上面刻住恩光堂3個大字，再望上去就會見到1952年建成嘅禮拜堂。潔白嘅外牆上以黑色漆油工整寫上信義會禮拜堂，樸實而莊重。佢就好似喺度靜靜訴說超越半個世紀以嚟信仰同呢個社區同行嘅點滴。禮拜堂門上至今仍保留50、60年代流行嘅海棠壓花玻璃鐵窗，紅藍綠橙4色交織，係一個時代留下嘅印記，見證過祈禱低語，亦都守護過艱難歲月裏嘅希望。踏入禮拜堂，相信大家就會俾位於堂內由木柱架起嘅半圓形聖壇所吸引。再行入啲呢，抬頭就會見到聖壇上面木樑掛住一個紅色燈泡組成嘅十字架。據說當年只會喺聖誕節期間夜晚着燈，到咗而家望住呢個咁有特色嘅十字架，仍然會感受到佢透出樸實嘅鄉郊氣息。昔日資源貧乏，呢座禮拜堂嘅牆身係由礦場運出嚟嘅廢礦石，再混合從附近山坡所刮嘅黃泥為主要材料砌成，一磚一石都係由村民同教友親自建造，就連堂裏面嗰排木牆燈都係由教友一釘一斧打造而成，別具意義。當年每當崇拜開始前15分鐘，侍奉人員就會拉動連接鐘樓嘅繩索，一下又一下敲響銅鐘，
清脆嘅鐘聲穿越高高低低嘅山峰，遠遠傳到馬鞍橋一帶。教友一聽到鐘聲就會知道聚會快將開始，咁就要加緊腳步行去禮拜堂啦。喺信義會禮拜堂前細心留意，會喺馬鞍山前被樹影環抱嘅小山丘上，隱約見到另一座靜默嘅教會建築——天主教方濟會嘅聖約瑟小堂。1950年，比利時胡文義神父嚟到礦村建立教會。最初聖堂嘅建築樸實無華，直到60年代進行過一次重建，經過改造嘅聖堂巧妙將鄉郊村落嘅樸實同哥德式建築元素相融合。聖堂門廊入口處上方寫有天主堂，兩側牆角嘅石柱堅實挺拔，堂內人字形飛拱屋頂支架、彩色玻璃裝飾嘅尖拱鐵窗，以及入口上方別具特色嘅小閣樓設計，共同結構咗一幅獨特嘅寫真，成為當時山頂區又一標誌性嘅建築。聖堂入邊木牆燈排列整齊，閣樓上面有一部鋼琴。聖堂內會眾席與前方進行禮儀嘅聖所之間，由一面中間有闊拱口嘅牆所分隔開，令到教友嘅視線被引導至祭台與主持彌撒嘅神父身上。昔日以拉丁文詠唱嘅天主經，成為而家教友其中一個深刻教會生活嘅回憶。每當佢哋重返山頂區，仿佛一字一句仍然回蕩喺礦村之中，使人回歸內心嘅平靜。Pater noster, qui et in celis, sanctificetur nomen tuum, adveniat regnum tuum, fiat voluntas sua, sicut in cielo et in terra。有趣嘅係，無論係信義會禮拜堂定係聖約瑟小堂，昔日如果從空中鳥瞰，兩座建築都會呈現出對稱嘅十字架形狀，同山頂區嘅礦場遺址、礦場寮屋群三者彼此呼應，形成咗一種與別不同嘅文化景觀組合。轉眼間70幾年過去，雖然教會喺呢度功能已經隨時代改變，但教會嗰份深植於村民內心嘅聯繫依舊長存。如果你對呢段礦村鄉郊文化有興趣，歡迎大家親自嚟到礦村山頂區信義會恩光堂實地參觀，認識更多關於兩間礦村教會山中十架嘅故事啊！想知道更多有關馬鞍山礦村嘅鄉郊故事，歡迎收聽馬鞍山村山屋實驗計劃嘅聲音導賞節目。我哋會以聲音帶你遊歷礦村，探尋礦村獨特而珍貴嘅鄉郊文化故事。馬鞍山村山屋實驗計劃係由鄉郊保育資助計劃資助，基督教香港信義會社會服務部主辦。係啦，咁我哋就透過剛剛嘅聲音導賞，就都了解多咗少少，即係礦村另外一個好特別嘅部分啦，就係即係教會個部分啦。咁啊，透過建築去嘗試下即係感受下當年即係村民喺呢度嘅生活嘅一個部分啦。咁因為我本身都係信義會嘅職員啦，咁所以咧我對即係信義會禮拜堂嗰邊咧就個認識會多啲嘅。咁所以我想問下志松啊，其實咧我都諗咗好耐嘅時間，因為嗱正話我哋聲音導賞裏面都有提到，即係喺禮拜堂入邊咧有個用紅色燈泡做嘅一個十字架，就掛咗喺個木樑度啦。係咪以前真係會開着噶？當聖誕節啦，或者有啲特別嘅節目嘅時候咧，咁我就會開着嘅。OK， 即係唔係一般崇拜嘅時候就開着嘅？一般崇拜比較少。OK， 咁我終於都知道原來佢嘅用途係咁，但係點解會用紅色燈泡嚟做即係呢個設計嘅咧？呢個唔知啦，因為學校每年聖誕節咧都會有呢個嘅夜晚嘅表演節目嘅，咁有學校啦，有老師啦，有啲同學啦，
一齊去過呢個聖誕節。咁就當時嚟講咧，就會有好多嘅節目要安排啦。咁另外會有時有啲特別嘅，譬如係讀經啊，或者派啲同學上去讀經啦。老師咧都會係做呢啲嘅工作嘅。即係夜晚嘅活動嘅時候，嗰個燈泡會唔會着？我都係即係沉醉喺個燈泡個話題嗰度。會嘅。OK，咁啊，聖誕節嘅崇拜或者復活節嘅崇拜又會着嘅。都會着。OK，即係啲特別嘅節期先至會着，即係呢個燈泡嘅。好啦，咁啊，啱啱自從又提到即係一啲節日啦，即係復活節啊、聖誕節嘅一啲嘅節目啦，係啦。咁啊，不如我都問下阿 May 啊，係啊，你有冇印象以前即係都有參與教會即係喺復活節或者聖誕節嘅一啲嘅節目㗎？我好記得聖誕節咯，因為聖誕節嘅時候放假啦學校，咁老師會將啲課室咧佈置成一個遊戲室嘅，咁啊可以裏面喺裏面玩遊戲，有獎品啦，同埋有禮物嘅咁樣，咁啊玩到佢哋應該有子夜彌撒，但係我就冇參與過子夜彌撒，因為我唔係教友，同埋我喺山上面住咧，我就玩完啲遊戲咧，就會翻上山嘅，自己行路。即係呢個係你喺教會生活其中一個即係記憶啊，就係聖誕節嘅時候咧，原來就會有呢個遊戲可以玩，即係一個房間佈置成一個遊戲室。OK， 但係啲遊戲你記唔記得玩咩嘅？我想問得 detail 少少，即係我記得咧，其中咧就又係將啲以前好中意飲嗰啲連奶嘅，咁啊連奶乜咧，咁啊搭高咗佢，跟住俾個嗰啲我諗好似網球，總之係唔知豆袋定冇。可能係豆袋嘅，我記得，咁就會拋，睇你拋到幾多個咯，即係整冧佢咯。OK， 好似啲攤位遊戲咁樣係嘛？係啦，咁啊另外一個咧就係猜燈謎，我最記得咧。聖誕節猜燈謎？係啊，係老師出嘅，我就記得嗰時有個謎語叫做比利時尼，猜一個歌手，但係我係唔識，跟住原來係外國嗰啲外國嗰個歌手嚟嘅，我真係你俾唔俾到個答案啊？如果唔係啲聽眾聽完之後，皮里士利咯，比利時尼就係皮里士尼。哇！呢個其實係啲類似急口令嗰啲讀嗰啲。其實可能我哋細個，我哋都唔知係乜嘢嚟。係聽到嘅聽眾試下上網揾下，睇下揾唔揾得到呢個歌手係嘛？歌手 OK 係啊，咁啊呢個係阿 May 嘅即係喺呢個節日裏邊參與教會活動嘅記憶啦。咁啊，自從正話講咗少少啦，再講多少少。不過我要透露少少特別嘢先，因為我係曾經收到一張相咧，就係喺個禮拜堂入邊嘅，應該我估計係聖誕節嘅。啲台咧就疊成咗一個台，跟住咧我冇認錯嘅話咧，自從應該係企咗喺嗰張台上邊有表演嘅喎，係咪啊？自從因為每年聖誕節咧，我哋都會有呢個嘅聖誕晚會啦，叫做咁就有啲學生啦，有啲或者表演嘉賓啦，因為我哋有啲來自五湖四海嘅一啲嘅礦工咧，有啲特別嘅表演嘅，譬如係有一位叫陳德守先生啦，佢會表演魔術啊、吞刀片啊諸如此類，佢會有啲嘅表演節目，咁就後邊咧就我哋就喺度欣賞啦。咁當時嚟講，亦都有我哋叫做同學嘅表演，佢譬如係做一啲馬槽故事啊，或者係做一啲其他嘅。唱歌啊，諸如此類，或者讀經咁啦。咁你就曾經參與過嘅就喺台上邊嘅係唱歌定係點樣咧？唔記得咗，年年唔同嘅。OK， 但係你都會即係都會參與唔同嘅部分。大家一齊玩咯。OK， 聖誕節就應該係一個大啲嘅節日啦。咁復活節咧？復活節都有嘅。咁當時嚟講會有時啲。叫做復活蛋嘅揾復活尋找復活蛋嘅嗰啲活動啦，咁譬如一早就將啲復活蛋放咗喺某啲地方，咁到時嚟講咧就大家一齊出去揾下喺邊個位置可以揾到復活蛋咁咯。OK， 阿 May 有冇記憶有參與過呢啲活動啊？
呢個復活節反而比較印象比較模糊，我唔係好記得，但係真係淨係記得聖誕節咯，真 OK，係聖誕節比較。係啊，咁我諗教會即係喺即係村入邊，即係呢啲大嘅節期啦，或者聖誕節、復活節，其實即係好多活動都俾大家可能都接觸到一啲唔同嘅文化，即係其實都係一個幾，我相信我想象到個畫面都應該係幾特別嘅，即係大家一齊翻嚟好開心。呢條村本身大家嚟自國內嘅五湖四海，但係咧就有啲中國嘅節日大家會慶祝啦，但係咧因為又有教會嘅即係參與，所以又有啲西方嘅節日或者一啲宗教嘅節日，大家又會參與，所以其實係真係好得意嘅，即係有個感覺係啦。好啦，跟住我又想問下，即係嗱，你哋嘅記憶就關於一啲即係之前參與一啲唔同嘅活動啦。但我想問，有冇一啲人即係同教會有關嘅人，你哋其實係即係好深印象啊，或者特別掛住㗎？咁可唔可以同大家都分享一下？即係你講話教會裏面嘅人，教會裏邊嘅人，其實教會有好多修女咧，我都好掛住佢哋嘅，有宋修女啦、官修女啦、周姑娘啦。咁神父咧，我就記得有兩個神父，一個胡神父，一個德神父咯。跟住仲有張老師，張老師咧佢教我聖經嘅，其實我哋真係聽唔明佢講嘢。要澄清下先，聽唔明嘅原因係咩先？因為佢嗰啲北方口音好重，咁我哋可能細個對啲語言能力麻麻地，真係要慢慢去考量，即係佢估佢講乜嘢咯。上堂嗰時好多時咧，我哋真係唔知佢講乜。咁但係大家都好專心聽嘅。其實唔係嘅，因為聽唔明。但係後來大個，我真係覺得張老師對我哋，即係對我哋村民嘅幫助真係好大，尤其是冇咗學校之後。但係當時佢做老師嘅時候，我哋真係唔知佢講乜嘢。但係佢負責嘅嘢咧，即係可能佢真係帶俾我哋即係呢個村咧係好多貢獻嘅，我覺得。因為教會有人嘅參與入邊，亦都因為咁樣，所以嗰啲即係入邊唔同侍奉崗位嘅人，亦都對條村有一啲唔同嘅即係奉獻啦喺入邊，即係可能張老師就係其中一位啦，係嘛？OK，自從咧，我諗喺馬鞍山嚟講，信義會咧就個個都應該識下張子軒牧師嘅，因為當時嚟講佢喺教會咧就係已經幾十年，即係由1950幾年開始，佢已經喺馬鞍山教會服侍噶啦。咁當時嘅人數比較多嘅時候咧，佢仲會有時有啲嘅神學院揾一啲嘅教士翻嚟幫手去做傳教啦。咁後期嚟講，就因為教會越嚟越少人，馬鞍山越嚟越少人，變咗就教士嘅工作係得翻自己牧師自己一個幫手做咯。咁當時嚟講，佢就要好似頭先所講啦，佢試過咧就係要去唔同嘅地方，譬如係山頂區啊，去馬鞍橋啦，去我哋蘆美區啦，上半山下半山咧，佢都要去到咧，就係叫做探訪啦。咁去因為有啲老人家佢未必中意成日上嚟馬鞍山山頂嘅教會嘅，咁佢有時會自己落去做傳教啦，去同你傾下偈，當係家訪咁啦。但係正話講，即係佢啲北方口音都好濃厚啊！但係去到嗰時候，早期嚟講，佢有啲嘅傳教士係幫佢做翻譯嘅。咁我記得我家姐同埋有幾個馬鞍山嘅舊校友啦，咁都係張牧師介紹去神學院讀書。咁當時佢哋都有啲係幫手去做翻譯嘅。OK。
係因為即係大家都好多參與喺入邊啦。咁但係阿牧師都即係阿張牧師都其實係一個好我都可以用傳奇嘅人物去形容，因為如果我知道嘅就係其實佢喺馬鞍山村都服侍咗50年啦，係啊，即係所以係一個好我諗都對於即係如果有返即係信義會教會嘅村民嚟講，其實係一個一定識嘅人物啦，係啦。OK， 好啦，咁跟住咧，我想俾兩位澄清一件事，因為咧我都有聽過咧，以前咧即係俾個機會啦，唔知大家會點講啦。即係以前其實都有啲人講，即係兩個教會喺個山入邊嗱，呢個其中一個好特別啦。但係都有聽過咧，曾經係有啲競爭嘅意味。嗱，我又喺唔同嘅地方都收過啲資料啊。有陣時咧放學咧兩邊嘅小朋友咧就會因為啲你係邊個教會，我係邊個教會，跟住就會有啲口角，可能有少少肢體嘅衝突啊。OK。或者有聽過有啲唔同嘅形式啊，大家其實我唔係好同你玩，唔係好參與。好啦，咁今日兩位可以你用你哋嗰時生活嘅記憶去試下講下澄清下究竟係點嘅咧？我覺得有嘅，即係話你會話我話，即係好似唱歌仔咁樣話你間學校唔好啊咁樣啊，但係其實私底下我哋都冇乜嘢，即係只不過係有時會。因為放學嘅時間可能會一齊，差唔多時間放學會相遇嘅時候，會有啲自己有啲好似歌仔咁樣唱出嚟，話你讀邊間學校啊，又唔好啊咁樣啦。但係就你話有咩衝突就冇嘅，只不過係即係語言上好似有啲打油詩咁樣唱出嚟啫。OK， 但係私底下都一齊玩嘅，大部分都朋友嚟嘅，冇問題嘅，我覺得。OK， 志松咧？我印象之中咧就正式嘅衝突就應該冇嘅。譬如單打，即係大家講下笑鬧下交就呢個在所難免噶啦。因為就算喺一個屋企入邊咧，兩兄弟都有時你嘈交噶啦。咁問題就係話真係好大嘅衝突，應該我就冇發現過。OK， 好啊！今日就由兩位即係兩個教會嘅代表去澄清咗呢件事啦，咁樣。OK， 好啦，咁我都想再問下咧，最後啦，即係其實你覺得喺礦村嘅教會嘅出現啦，即係對大家有冇一啲咩嘅即係深遠或者長遠啲嘅影響啊？係啊，即係對你而家你回望翻啦，嗰個時候可能翻學冇諗呢啲嘢嘅，但係而家再睇翻對你嘅人生係點嘅咧？我諗喺當時嘅年代咧，就個個嘅喺呢度住嘅所謂礦工或者喺呢度住嘅礦工家人都好啦，都係比較窮困嘅。咁如果唔係，佢都唔會嚟到馬鞍山呢個地方去工作。咁當時嚟講喺馬鞍山嚟講咧，咁有2間教會咧，佢哋都有一啲嘅物質上邊嘅幫助，就係俾到可能1年1次或者1年2次咧，就會有啲嘅救濟品俾到呢度嘅村民。咁另外咧，佢哋喺呢個嘅，因為喺馬鞍山嚟講嗰個生活係比較窮困嘅。咁佢哋喺心靈上邊咧，咁亦都得到2間教會方面嘅幫助啦，可以令到佢哋喺某啲嘅地方咧係得到比較好嘅安慰啦，可以咁講。我都同意嘅，其實教會係幫咗我哋好多嘅，因為始終我哋都係一啲比較窮困啦，屋企兄弟姊妹又多啦，咁有教會嘅幫助咧，真係好好多嘅。尤其是我覺得佢哋都會帶領我哋一啲，即係好似我覺得我細個嗰時咧，我記得我好細個嗰時，我唔記得幾多歲，但係因為父母啊或者啲比較低學歷咧，真係講粗口嘅。咁咧，我哋細個都會講粗口嘅。咁但係我聽完即係聽完修女同我哋講咧，我真係可以一句都冇講過。即係我覺得佢哋教得幾好，即係對我嚟講啦，我覺得嚇。
即係其實教會即係喺呢度嗰個支援，即係唔係單單係生活上邊啲物質嘅支援，即係可能係個人嘅品格啊，或者可能係你對一啲唔同事物嘅睇法，可能都有一啲即係灌輸俾你，或者即係令到你有一啲即係唔同嘅睇法，係咪？係啊，即係如果因為喺我記憶中，可能我哋潮州人啦，啲男人啊、女人啊，即係可能佢哋比較即係學識比較低啲，就好容易講粗口嘅，成日都講粗口。咁我哋細路仔當然啦，你即係你聽到呢啲嘢，照講都唔知咩事。但係咧就修女會引導你啦，叫你唔好講啊。但係我又我又聽佢講嘅喎，真係我好記得係咁咯。同埋有時我覺得修女同我講啲嘢，我會記住咯。反而有時因為媽媽同爸爸太忙啦，有時佢哋唔會同你講一啲乜嘢，佢因為要搵食啦，又要咁多細佬妹啦，佢唔會同你講一啲道理啊，或者做人嘅咩。咁我覺得修女同埋學校教到好多禮儀同埋做人嘅道理 OK 嘅，我覺得。OK， 志松仲有冇補充啊？我諗教會喺呢度嚟講咧，就其實提供嘅除咗係日常有時一啲嘅幫助之外咧，喺教會喺學校方面嗰個貢獻亦都好多。因為如果唔係嘅時候，你馬鞍山嚟講冇學校冇城嘅時候咧，嗰啲小朋友去邊度咧？咁當時嚟講係好彩有兩間嘅山頂有兩間學校啦，碼頭有兩間學校啦。咁佢哋提供咗一啲嘅基本上嘅學校知識俾佢，咁佢先至有機會去到出邊再讀中學啊，再讀進修咁啲。如果唔係嘅時候咧，你喺馬鞍山啲山卡拉地方，你可以隨便周圍去玩，但係你未必一定識好多嘢咯。OK， 所以呢個就即係對大家可能即係對唔同嘅村民啦，呢度村民都有一啲唔同形式嘅幫助啦，咁樣。係啊，咁啊呢個位我又借少少分享下我自己一啲嘅經驗，即係其實我自己嚟到呢度其實都10年有多嘅時間，即係我都覺得係一個好特別，亦都好珍貴，即係個村入邊有兩個教會同時間喺呢度參與，可能係因為即係嗰個時代有一啲唔同嘅需要，咁所以教會就去到一啲呢啲社區裏邊去開始佢哋一啲嘅服務啦。咁但係咧個感覺係如果我哋唔係單從去睇個服務咧，其實會睇到咧，教會嘅牧者嚟到呢度咧，其實係同呢度嘅村民建立咗一個我想象唔到咁深厚嘅一個情感喺度。因為有兩個例子嘅，第一個就係阿張牧師啦，張子牧師啦。因為我第一次嚟到呢度嗰時，其實個教會就已經停咗10幾年，其實已經係一個雜草叢生嘅地方啦。咁我哋攞鎖匙開門嗰個時候咧，其實咧附近啲街坊咧就好緊張，走埋嚟問我哋：你哋嚟做咩㗎？咁跟住咧，咁我哋當然就要介紹啦。咁啊，我哋其實係信義會嘅同事啊，咁樣。咁啊，但係我一講到信義會呢個字之後咧，村民嗰個反應咧，突然間就好唔同啊。咁然之後咧，佢下一句接住咧，就係已經問我阿張子軒牧師而家點？咁所以呢個係我第一個即係對呢度嘅教會嘅印象就呢度原來有個牧者叫張子軒牧師係啦。咁然之後就慢慢去了解下呢度嗰個故事啦。咁我亦都有即係曾經有探過張子軒牧師。咁咧即係佢都俾我感受到當年其實佢喺個村入邊嗰種參與係點。因為雖然佢當時年紀大啦，咁啊身體亦都唔係太好，即係精神都有陣時都比較差啲。但係咧我哋即係探完佢傾完偈走嘅時候咧，雖然佢都唔係講到好多嘢噶啦，佢都好多都話唔記得噶啦，但係咧佢永遠記得咧就一定要同我哋祈禱，同埋要唱一首詩歌，首詩歌仲係佢自己作嘅。咁所以我都睇到佢即係嗰種即係侍奉嗰種堅持嘅，即係當佢好多嘢都唔記得嘅時候，但係佢都會記得要做嘅一啲嘅工作。咁所以我有個好深嘅感受。另外一個咧就係即係天主教霍修女啦，即係話其實阿 May 都有提過，因為咧我哋都有機會曾經去過台灣探佢。當其時我印象中佢好似應該係一個90歲嘅長輩，咁但係依然佢好精神嘅，係啊，即係雖然個身軀細細，但係個人咧俾你感受到佢係好精神，對眼咧係炯炯有神嘅，係啊，咁同佢傾咗一段時間，都係了解佢哋以前喺度嗰個工作係點，都感受到其實佢哋付出咗好多喺個村入邊，直至到有一年咧。
佢翻嚟香港，咁我就真正感受到哇，其實大家即係同佢嗰個關係點，因為我見到好多佢曾經教過個學生咧，係即係好似追住而家呢啲明星咁樣歌星咁 fans 咁跟住佢一齊行，然之後咧但係咧阿修女係認得佢哋嘅。即係隔咗幾十年都仲認到佢，咁有個學生走嚟問：你記唔記得我係邊個啊？咁樣，跟住阿修女咧諗咗2秒，跟住就講咗佢名出嚟。咁嗰個學生好震驚，哇！你點解會認得我嘅？咁樣，咁啊好開心。即係其實呢啲畫面都俾我即係感受到啊，原來即係個礦村入邊個教會，即係唔係單單係即係同人哋去傳教，而係即係同呢度嘅村民一齊去生活。係都係喺邊同大家一齊去經歷，所以令到大家同即係兩個教會嗰個關係咧，可以係即係咁緊密啊，咁即係特別係啦。咁啊，雖然即係今日礦村嘅教會嘅功能都改變啦，咁但係我估冇變嘅，其實就係佢哋依然聯繫住每一位嘅村民，即係大家同即係牧者之間好多唔同嘅互動啦，係啦。咁我哋都即係好想繼續去即係保存呢啲歷史，俾多啲人知道呢個咁珍貴嘅鄉郊故事。咁如果大家都真係有興趣嘅，咁我哋咧就鼓勵大家咧可以上嚟礦村去睇一睇，即係呢個教會嘅面貌，認識多啲呢個鄉郊故事啊！咁我哋今集嚟到呢度，咁啊下一集再見，拜拜。馬鞍山村山屋實驗計劃網上廣播節目係由鄉郊保育資助計劃資助，基督教香港信義會社會服務部主辦。